幼燕，佢哋兩個喺嗰邊喎，你覺唔覺得佢哋兩個真係好襯啊？吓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行啦，唔好騷擾佢哋啦，行啦。睇佢哋個樣都係唔嚟噶啦。咁我哋而家點啊？既然佢哋唔嚟，咁我哋都唔使客氣啦，飲杯啦。今晚大家咧就會將蠟燭放喺紙船上面許願。阿爹啊，係咪放多啲蠟燭，隻船沉咗，願望就唔靚噶啦？邊個叫你咁貪心，許咁多願？阿爹，咁你又有幾多個願望啊？阿爹只有一個願望，就係希望天柱永遠都咁健康、咁開心，永遠都有人愛惜。希望天柱阿媽過得好好，無論佢而家喺邊度。我知道，阿媽喺屋企瞓覺。阿爹，你咁貪心，我估呢隻船一定沉落去。其實放多幾隻紙船都唔重要，最重要嘅係我哋一定要誠心，咁老天爺就會幫我哋嘅。咁我幫你同阿媽許個願啦。天柱想許咩願啊？我希望你哋永遠恩愛，永遠都錫我。嫲嫲到，爺爺到，爺爺嫲嫲到啦！而家你睇今晚啲花燈靚唔靚？係啊，招呼唔到啊，大嬸。大家記住啊，今年啲燈謎啊好易估嘅啫。哎呀，仲有啊，中咗仲有金幣獎㗎。嗱，今日第一題咧就原則個則字，就估成語一句，睇你哋估唔估到啊？吓，估下啦，嚟攞俾佢哋睇。搞到呃人嘅，又話好容易，咁鬼艱難。仲有阮萬清，有佢幫手就唔使閉翳啦嚇。哎呀，我哋姓孫呢就唔算係乜嘢學富五車，但係至少都人多勢眾啦嘛，10幾個人都唔及一個村姑，真係丟架。大哥啊，你唔係咁舒服，不如休息下先啦。冇事啊，你坐翻低啊。則之無心呢，即係惻隱之心啦嘛。大伯爺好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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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估中咗啦！哇，俾阿金幣大伯爺啦，佢中咗啦！有獎有獎。榮妹，係。嚟，你跟我嚟，我哋再估嚟。好啊。試下手動。聽清楚啦嚇，謎面呢就係細時呢就4隻腳，青年呢就2隻腳，老來呢就3隻腳，3隻腳啊，聽到嘛？第9條噶啦，萬清仲未嚟嘅。係估到佢一定會嚟咯，估到嘛？咁咪人咯。係啦，冇錯，我都估人。咁你知唔知點解？點解喎？細時就4腳爬爬啦嘛，後生啦咁咪2隻腳咯，老來動肩擺掌咁咪3隻腳，咪人咯。好嘢！係啊，我都想係咁估嘅。大伯公，估呢個，估呢個，估呢個。估呢個啊第10條咪嚟啦，有條晒啦，嚟啦！
係第10條燈謎嘅謎面啊！嗱，大家睇清楚啲啊嚇。我看圖畫都冇字。上邊畫嘅咧就係我哋釀酒嘅時候需要用到嘅物件，咁但係裏邊咧就少咗一種最重要嘅喎，究竟係乜嘢咧？你估下？我哋而家估嘅唔單止係一個物件喎，咁佢仲有另外一種含義嘅喎，究竟又係講啲乜嘢嘅咧？你使唔使出到咁深啊？有冇人估到㗎？都唔係咁深嘅啫，係嘛？有冇人估到啊？諗下，有冇人估到啊？啊，咁啊嗱，喺子時之前食湯圓咧，你哋估到咧，都當你哋中獎好唔好啊？好。阿老爺，我同你賞月啦。哇！天柱仔，我帶你出去玩。好啊好啊，小儀你都去埋啊！快啲啦，梗係啦，成晚都估唔中。快啲啦！廚房幫手整湯圓。阿哥啊，我俾你一齊去玩啦。去啊去啊，我哋一齊去啊！